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，哇喺分享一啲私人珍藏啊嚇！呢一個食譜咧，我冇名嘅，但係咧平時咧我間唔中都會食下，因為又有湯又飽肚又 OK 健康嘅嚇。我稱之佢為泰山西式湯飯 ，OK？ 即刻開始做啦！好，第一樣要搞嘅嘢咧就係洋葱啦。咁啊，洋葱咧呢度有半個啦，咁啊個頂唔要啦，跟住呢一度個尾又係唔要嘅。OK， 然後咧我哋個洋葱係切粒啊。好，切完啲洋葱粒嗱，其實咧呢一個咁樣嘅西式湯飯啦嚇，都係有一次無啦啦想食啲嘢，但係諗唔到煮乜，咁跟住咧當然係打開個雪櫃。探個頭落去望下，睇下咩食啦咁樣，咁啊見到呢啲咧就夾埋佢一堆咁啊，哦自己中意食嘅喎，咁不如就煮呢一個啦咁樣，係咁嚟嘅啫，即係純粹係睇下雪櫃入邊有咩剩，撈埋一齊食。我諗好多人都會咁樣做嘅。不過今次咧就有少少guideline 啦，俾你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幫到你清一清雪櫃啲嘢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咧我哋又切呢一個紅蘿蔔啦，紅蘿蔔啦，大家記得嘅話咧，我哋要將佢四邊切一切平穩啲，跟住咧我哋就將佢切片，咁啊呢個片咧就可以厚啲嘅，咁啊通常咧一個紅蘿蔔仔咧，我哋切到4片到啦，然後咧我哋將佢切一個粒，唔好太大粒喎。嗱出邊咧就呢啲唔要噶啦，咁啊但係我哋屋企咧就要埋佢啦嚇。好，然後搞蒜頭啦，個蒜頭咧好簡單啫。今次咧我哋唔好搞咁多嘢，揼扁佢，然後咧輕輕剁一剁佢就 OK 啦。跟住，哇！呢一個就係洋薏米啦。嗱，洋薏米咧之前都教過大家你點樣去處理噶啦嚇。咁啊街咧可能會見到有啲白色啲嘅洋薏米，咁嗰啲打磨咧係打磨得會犀利啲嘅。咁於是我哋揀咧就係揀一啲黃啲啦，佢打磨冇咁多啦。咁於是乎咧佢表面嗰啲纖維咧就會留多啲喺度㗎嚇。OK， 咁我哋咧洗咗呢一個洋薏米先。好啦，洗好之後咧，我哋揾個筲箕攞一攞佢，擎一擎啲水啊嚇。咁啊跟住咧，嘣！呢一個咧係一個漢堡扒嚟嘅。現成嘅嚇，即係已經咧係調晒味啊，所有成噶啦。因為咧我照版煮碗咧就係話翻俾大家聽，嗰陣時咧我喺雪櫃見到啲咩咧我就做啲乜嘢。不過咧你又唔使跟足嘅。嗱，我嘅意向個諗法咧嗰陣時就係我想要一啲 carbohydrates， 即係澱粉質啦。咁啊跟住有呢一個 pearl barley 啦，即係洋薏米啦。跟住又想有啲肉咁樣，咁我打開雪櫃望啲肉啊，腸又好似唔係太好咁樣啊。咦，有個漢堡扒喎，不如用個漢堡扒試下整啦咁樣，咁又有肉啦，咁然後咧我有啲菜，咁啊又望下個菜格有啲咩剩咧咁樣，哦，原來咧呢個都俾大家睇下，就係有一啲平時攞嚟做沙律嘅菠菜葉剩喎。嗱，呢個係我自己雪櫃有嘅嘢啦嚇，但係你可以加啲咩菜咧，就係 up to 你嘅啫，西蘭花啊、椰菜花啊冇問題嘅，甚至乎你中意青豆，我知道呢啲係少數朋友，但係OK 嘅，你譬如話紅蘿蔔你唔中意嘅咁樣，你又可以加粟米，咁又冇問題嘅。咁所以其實呢一個係一個百搭嘅食譜嚟㗎。咁不過你個主幹咧最緊要就係有澱粉質啦、肉啦、菜啦咁樣。菜咧就最多嘅 ，OK， 澱粉質就係最少嘅。All right， 就係咁樣嘅主旨啦。All right， 好啦，咁所有我哋要切切剁剁處理嘅嘢咧，經已搞掂㗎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可以開始煮㗎咯噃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揾一個湯煲啦，最好有蓋嘅湯煲啦嚇。咁啊而家咧我哋燒熱咗噶啦，咁啊我哋落少少油啦。咁最緊要熱，因為咧我哋一陣咧第一樣嘢就係要煮嗰個肉啦嚇。咁啊假如咧你冇呢啲咁嘅漢堡扒咧，你可以買嗰啲香腸肉啊，你中意放煙肉又得。咁總之咧嗰個肉咧係預先已經係調校咗個味道㗎啦，因為我哋唔想再搞嗰個味啦。如果你覺得清啲嘅，你想買新鮮嘅免治肉咧，都 OK 嘅，牛啊、豬啊、雞啊 ，up to 你嘅啫。OK， 好啦，嚟咯噃，我會點咧？嗰陣時我就整散咗佢嘅。哎呀，跌咗嚿落去添。好啦，哇咁大煙嘅，開大啲個抽氣扇先。喂，好啱啦 ，very nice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放洋葱啦。其實咧，好快嗰個肉咧已經係 ready 㗎啦。跟住呢個時候咧，
你就落啲鹽咯喎。嗱，落咗鹽咧，洋葱咧出水會快啲嘅。咁出水快啲咧，咁佢啲糖分亦都會咧出得嚟好啲嘅。嗱，頭先咧我哋咪黐咗少少底嘅，咁啊但係你一落咗洋葱咧，再加埋啲鹽落去咧，佢嗰啲水分咧就會幫你咧喺度洗嗰個煲底啦。啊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幾乾淨？耶！所以唔使擔心㗎。好，落埋啲黑胡椒。好啦，咁啊煮咗大概30秒之後咧，你可以落埋你嘅紅蘿蔔落去炒一炒咯。咁我哋用緊嘅火力咧係中火啊。好啦，我哋炒咗大概1分鐘到啦，落埋啲蒜頭啦。蒜頭咧千祈唔好炒咁耐，我哋要炒到佢有少少香味咧，咁就 ready 噶啦。咁啊大概咧就係30秒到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揾我哋嘅罐頭番茄啦。嗱，見唔見到個罐頭番茄咧？其實一粒粒番茄喺度嘅。因為咧市面上咧有一啲番茄咧，佢係會 strain 咗啊，即係咩咧？佢係好似番茄汁咁樣嘅，而冇一粒粒番茄喺度咁，所以你自己要睇清楚去買咯噃。我哋需要一粒粒番茄嘅 ，OK？ 好啦，咁啊然後咧，我哋就會加一啲現成嘅蔬菜湯 （vegetable stock）。vegetable stock， 我留咗個 T 音添 ，vegetable stock。sorry。好啦。跟住我哋咧要加翻少少糖啦，就係中和翻嗰個酸味。揾個蓋，留翻條罅，我哋煲滾咗佢先。好啦，煲滾咗啦噃，已經好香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放我哋嘅洋薏米落去咯噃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攪一攪佢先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冚翻個蓋，留翻一條罅。轉呢一個慢火，然後咧就煮佢30分鐘。咁喺嗰30分鐘入邊咧，你可以每10分鐘咧去攪一攪佢，咁啊等嗰啲洋薏米咧冇黐底啦，係嘛？30分鐘之後咧，就有一個好美味嘅湯出現㗎啦。好啦，半個鐘咯喎，嗱，你會見到咧嗰個湯咧就結咗好多㗎啦。不過咧又唔會話真係結到粥咁樣啦。因為咧洋薏米嗰啲澱粉質咧就落咗落去，咁你食落去咧其實咧非常之飽肚，我就覺得咧好好食嘅。好啦，跟住個火 keep 住細，然後咧我哋就攞我哋已經洗乾淨咗嘅 baby spinach leaves 就放落去啦。我就建議大家咧，如果真係用 spinach 嘅話咧，就唔好落太多，因為咧佢嗰個甘味咧可能會影響咗嗰個湯嘅。咁我哋咧將佢攪一攪，好熄火。咁就得㗎啦，因為咧呢一個 baby spinach leaf 咧已經係洗得好乾淨啦，同埋可以當沙律咁食㗎。咁我哋咧就唔想佢煮太耐，放落去撈勻佢咧就 ready 㗎啦。但係如果你用其他蔬菜嘅話咧，就要煮耐啲啦。OK， 食嘢啦喂！食嘢啦！哇，正啊，好靚啊顏色真係啊！哇，very good。哇，好味！嗱，尤其咧我自己中意食嗰啲煙韌嘢咧，呢啲洋薏米係 perfect，好過咧白飯啊，健康好多，啲纖維又高啲，同埋咧頭先我望落去咧，呢碗嘢都有啲日本 feel 嘅咧，嗰啲即係日本嗰啲文青 cafe 咧，咪成日一兜啲咁嘅嘢嘅，我覺得幾似個。咪話我讚自己，我都覺得幾好，同埋好好食添。呢個咧，嗱我唔知你啦嚇，我就覺得帶飯都得，有啲湯水飲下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帶飯嘅話咧，要留意啦，因為咧你放喺個兜入邊咧，佢可能會索得多咗嘅。OK， 即係乾咗啲會結身啲嘅。咁如果你真係要做帶飯嘅話咧，可能嗰朝早。你要落翻多少少水啦，或者係呢一個蔬菜湯啦，落多少少煲滾咗佢先，咁你可能呢個水分會多啲嘅，倒落咗你個暖壺嗰度啦。咁其實到你食飯出嚟攞出嚟食嗰陣時咧，佢應該係啱啱好噶啦，係。Alright， 試下好好味嘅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繼續呀！